啲人影狗仔相嘅背後就係生日快樂 ，Chico！ 哇！哎呀，喂，呢啲輕盈啲喎，抱落去咧都唔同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ammy， 佢係 Chico。話說咧，我今日真係超級興奮同期待，因為咧我今日要帶我隻狗仔去搞生日會啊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之前嘅影片啦？咁其實咧，我呢隻狗仔係領養翻嚟嘅，咁所以咧，其餘咧佢仲有3兄弟咧係俾其他家人領養咗嘅。自從領養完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咗個 WhatsApp group。咁每一年我哋有啲咩 occasion， 無論係佢哋生日啊或者 Christmas 咧，我哋咧就會帶佢哋一齊過噶啦。咁今年咧，我哋就會去到 Marie 嗰度搞 party。同埋我想講，今日嘅聚會真係超盛大咯！我哋4家人出席咧，加埋有成10幾20個人咁滯，基本上係霸佔咗成個 The Marie 嘅 ground floor 嘅所有 area 咯。個場面應該仲震撼過我哋人類生日咯。你威唔威啊？所以咧，我今日就諗住拍片同大家分享下呢件開心嘅盛事。Chico 開唔開心啊？去生日會啊！同生日我幫你整啲花，整個桃花。有媽咪車我哋啊！耶！今次我哋去呢間 The Marie 咧係出咗名嘅 pet friendly 酒店嚟嘅。如果入住嘅話咧，第一隻酒店咧係免費唔使加錢嘅，第二隻咧就要加800蚊啦。The Marie 嘅所在地咧就喺中環嘅紅棉路，周遭咧都係俾唔同嘅商業大廈，例如長江中心包圍。覺得好犀利咯！一落車之後，佢好緊張啊，去新嘅地方。睇下佢見唔見到我？我見啦。我哋去生日會啊！你唔好咁緊張啦。寵物喺酒店範圍內咧，一定要綁繩，或者係用寵物車或者寵物袋運載先得嘅，就唔可以俾佢亂咁喺室內度行嚟行去。我好開心，我哋啱撞到比比媽咪。其實成間酒店咧有3間餐廳都係可以俾寵物進入嘅，但係3間咧都係戶外用膳區，唯獨我哋今次揀嘅呢個 Garden Lounge 咧係有蓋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揀咗佢啦。我哋咧本來諗住喺呢個 area 嗰度食㗎，但係發現咧我哋4家人嘅狗仔咧就會隔太遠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去咗另一個 area 俾大家睇下。大家見到呢一隻喺草地度跑出嚟蹦蹦跳跳嘅狗仔咧，就係 Chico 嘅兄弟啦，佢就係豆腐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佢應該係最細嗰隻狗仔嚟嘅。緊隨其後衝出嚟揾 Chico 嘅咧就係 Noodles 面面。冇記錯嘅話咧，佢應該係 Chico 嘅細妹。ta da！呢度就係我哋食飯嘅 area 啦，叫做 Garden Lounge， 係成間酒店唯一一個有蓋可以俾狗仔出入嘅地方嚟嘅。我哋特登揀呢度㗎，因為我哋驚會落雨或者係會太曬，啲狗仔咧就會好辛苦啦。唔會走出㗎嘛？喺呢邊凳底。好明顯咧，當日嘅天氣咧對狗仔們嚟講真係實在太高溫，所以 Chico 咧係有一半嘅時間咧都係留咗喺個梳化底下面唞涼。我哋傾下都慢慢食晒啲嘢啦。Overall 對呢個 Garden Lounge 嘅觀感其實都幾好嘅，因為咧一來其實佢啲嘢食同餐廳嘢食嘅質素係幾好嘅，第二咧就係因為佢有蓋啦，即使好熱但係佢都唔會好曬嘅，但係咧就會有少少悶焗啦。我唔中意嘅地方，因為當日喺 Garden Lounge 嘅出邊一個 area 咧，嗰一日咧就咁啱有一個婚宴舉行緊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幾嘈㗎。大家可以聽下啲環境聲咧，我哋傾偈其實都要幾大聲先講到嘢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今日嘅第一個 challenge， 就係人類同4隻狗仔同框影相。千祈唔好睇小呢件事，大家見唔見到佢哋幾咁狼狽，係好難噶。同埋咧，大家有冇留意到我隻狗仔咧，比起其餘嗰3隻狗仔咧係肥啲嘅？近距離睇下，覺唔覺啊？隔離嗰個係比比嚟嘅。我哋而家咧就食完嘢，就準備切蛋糕啦。跟住就嚟到我哋今日嘅重頭戲，就係切蛋糕啦，亦都係嚟到我哋第2個 challenge， 就係幫我哋隻狗仔影相。Well， 我想講呢個畫面咧，真係非常似曾相識，因為我哋上年 exactly 就係經歷過一模一樣嘅嘢。我哋想俾呢4隻狗仔同框影相，然後發現係非常困難嘅。呢張相係我哋最後盡咗力成個鐘嘅成果。Well， 有啲嘢都係冇得勉強嘅。知唔知影一張4個人都有嘅相有幾難？哎呀，你都過嚟！哎呀，啲人影狗仔相嘅背後就係咁。哦，Live Girl，謝謝。
然後最激氣嘅係咩啊？我哋搞咗咁耐咧，最唔俾面、最唔合作嘅係我哋家嘅 Chico 咯。佢啲兄弟其他狗仔個個已經埋晒去生日蛋糕嗰一邊，得佢一個係去到9萬幾尺咁遠。我特登拉翻佢翻嚟，佢再走翻開咯。呢個咁靚咁打卡布嘅狗仔蛋糕咧，就係比媽咪準備嘅。佢差唔多每一年嘅生日咧，都會準備個超級靚嘅蛋糕。上年咧就係佢自己整嘅，今年咧呢個就係 IG shop 買嘅。但係真係好激氣咯 ！Chico 咧佢真係太揀飲擇食嘅關係咧，佢聞咗幾下唔中意食之後咧，就一下都冇掂過個蛋糕。我諗係因為個蛋糕咧有佢唔中意嘅紅蘿蔔。你哋睇下，其餘3隻咧真係食到停唔到口，得 Chico 一隻咧係完全無動於衷咯。食完蛋糕之後咧，就係收禮物時間啦。Chico 咧就收到呢頂好靚嘅帽仔，唔知啱唔啱晒。我媽咪咧就即刻叫我幫佢戴，因為嗰度真係太熱啦，要擋下曬。好得意喎！哎呀，好靚！生日快樂！食完蛋糕、拆完禮物之後，我同 Chico hea 多一陣咧，就差唔多行啦。雖然今日4隻狗仔就唔係話好大運動量，但係太陽咧都真係太猛烈嘅關係，所以我 feel 到咧阿 Chico 都好似好攰咁，所以影完相咧我就嗱臨帶佢回家啦。夏天喺出邊食嘢真係唔容易，我全程都流緊汗。佢哋揸緊3架車過嚟，撳咗。開唔開心啊 Chico 今日？唔知佢知唔知自己嗰啲係，唔知佢知唔知嗰啲係兄弟姊妹？佢好似好 confused 咁樣咯。得未啊？又唔食蛋糕？佢食滿1000蚊嘅話，就有3個鐘免費泊車優惠嘅。我哋係啊。OK 啊，係啊，呢家係。真係必須要講咧，佢哋每年一次嘅小狗生日會聚會咧，真係一個好有愛嘅活動。因為係4隻狗仔嘅生日啦，跟住大家都會帶好多禮物、好多蛋糕同埋好多零食俾大家咁多隻狗仔，然後大家就會玩得好開心，係咪啊 Chico？ 好啦，咁我哋今個星期6咧嘅生日活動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嘅話，就記住 follow 啦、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 like 我哋嘅片。咁我哋下次見啦 ，Chico， 拜拜，拜拜。Chico， 係啊，直去呢度直去就啱噶啦。我係今日嘅導航。右線啊？係行右線，街到最右，然後一陣就係啊呢係留喺呢條線度行住先，然後一陣會去翻左邊嘅。係啦，然後而家挨咗，挨最左。轉左。係左，雙橋。